今日教大家煨番薯，今天教大家煨番薯。首先呢，我哋就要將啲番薯洗乾淨先啦。首先呢，我們將啲番薯呢就要洗乾淨先嘅。咁我就捽下佢啦，咁樣捽下佢啦。咁我有天然嘅手套啦，就有嘅枕啦。我天然嘅手套就是我的枕啊，咁我啊捽得好乾淨嘅會。那我都捽得很乾淨就可以係啦，咁啊捽啦。OK， 咁我哋洗完啲番薯之後呢，咁呢就要預熱呢個氣炸鍋啦。那我們洗完啲番薯的時候呢，我們就可以預熱這個氣炸鍋啊。咁啊，大概預佢3分鐘到啦，就大概預佢3分鐘左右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度數呢就180度啦，度數呢就180度啦，係啦 ，OK。咁預熱差唔多啦，攞佢出嚟啦，預熱差唔多攞佢出嚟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要斟啲水落去個底度啦。我哋就要斟啲水落佢個底度，係啦。OK， 咁斟完水之後咧，咁就可以擺啲番薯落去啦。斟完水之後咧，就可以擺些番薯落去啦。咁咧，啲番薯咧就比較粗碌嘅，今次呢啲番薯咧就比較粗碌啊。咁咧，咁我可能咧就要焗佢呢一個20分鐘先啦。跟住就再翻面啦，係啦，那就焗佢20分鐘先，然後就再翻面，係啦，咁我哋等20分鐘。OK， 咁20分鐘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攞佢出嚟啦。呢10分鐘啦，我們就可以攞它出嚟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攞啲叉咧就吉下佢中間先啦，或者攞啲叉咧就吉下佢先啦。係啦，吉開啲窿啦，我哋吉開啲窿啦。好，然後我哋反面呢，就再焗多20分鐘，那我們呢，就再反面呢，就焗多它20分鐘。OK， 咁啊有20分鐘啦，那有20分鐘啦，我哋就可以攞出嚟啦，那我們就可以拿它出嚟啦，睇下佢點樣啦。咁咧睇下拿它，跟住咧我哋攞啲叉吉下佢，睇下熟未啦。那我哋攞啲叉咧就吉下佢，睇下佢熟未。咁咧都吉得入嘅啦，咧都吉得入嘅，咁應該咧就熟噶啦，應該咧就熟噶啦。咁咧，我依家就搣開佢嚟睇下啦。那我現在咧就搣開它出嚟看看啦。咁啊，哇，好撚熱，哇，好撚熱。等一陣先，攞多張紙巾先，攞多張紙巾先。OK， 咁我咧就依家就搣開佢啦。我現在就搣開佢啦，就睇一下啦，就看一下啦。喂！哇，非常之漂亮啊，非常之漂亮啊！好啦，就係咁啦，今日就是這樣。